又嚟到睡前小鬼故嘅時間啦！今日呢要分享嘅故仔叫做後樓梯嘅腳步聲。啱啱搭 lift 呢，突然間諗起呢件事。以前仲喺台北讀書嘅時候，因為我好驚瞓覺嗰陣有人騷擾我，所以我一直都冇辦法接受到有室友呢一件事。例如又會喺度播歌啦、打電話咁樣，咁所以呢，我做咗補習呢份工之後，我就即刻揾咗間有 lift 嘅公寓。但係因為預算問題呢，我最低限度就係我一定要住有 lift 搭嘅，然後唔要套房，而其他嘢呢，我都接受到。於是呢，喺嗰一個仲未有租屋網嘅年代，我揾咗一間公寓，一樓呢就有便利店，亦都有 lift 搭，係14樓嘅公寓大廈。仲記得呢嗰一間公寓真係好舊啊，電梯呢係有嘅，不過係嗰一種4盞黃色燈膽，然後電梯嘅顏色絕對係稱唔上有品味嘅橙紅色。啲電梯掣呢，雖然係白底灰色掣，但係上面好污糟又黑黑地咁，令到我呢一直淨係夠膽用鎖匙去撳 lift 嘅啫。而我會揀呢一間嘅原因係因為佢嘅停車場喺地下室。雖然呢，佢只能夠泊電單車啦，但係我一諗到台北咁濕凍嘅天氣，可以令我喺室內着好晒雨褸先再出門口，就令我覺得，呢間真係唔錯喎。雖然話係停車場啦，不過其實就係一樓有個細細地黑色嘅斜坡，落到去呢，成陣噏濕味嘅停車場，而正中間呢係個化糞池嚟，側邊牆上面呢仲有個儲水池，就喺牆上面呢，有個約莫一個人高嘅地方，有個鐵閘仔，打開入面呢，就係一個挖空咗嘅池，而作用係咩呢？我到而家都唔知。如果要上樓嘅話呢，我哋唔可以喺地下室搭 lift。聽房東講呢，話係因為地下室電梯井滲水好嚴重，所以為咗安全，我哋就要喺後樓梯到一樓，又或者行車嘅斜路喺大門嗰度入去。不過因為房租真係好平，2間房唔使1個月9000蚊台幣喎，一間房可以放晒我啲書，因為我係法科生嚟。最多呢就係書。暑假開始之前冇幾耐呢，我先住咗喺入面唔夠1個月，而件事呢就係發生喺8月左右。係我後尾諗返先記得係農曆7月嗰一日呢，做完補習之後，因為係暑假啦，第2日呢我都冇嘢做。咁於是呢，我就一時興起，就同啲學生一齊打機。咁傾下傾下，先發現原來已經11點幾啦。咁就匆匆忙忙走去揸車返屋企。架電單車啱啱泊好，唔知係錯覺定係咩呢？我覺得啲溫度有啲低，低到呢身上流嘅汗，都覺得因為溫度太低而變到好似有啲冷汗嘅感覺。喺後樓梯行上1樓，啲好暗嘅燈光我仲記得。電梯呢就停咗喺頂樓。你都知啦，明明知道撳幾下電梯或者撳上樓落樓都係一樣，其實唔影響部 lift 個速度，但係人就係咁。你急住想返屋企呢，你就會狂撳嗰個電梯掣。咁於是呢，我撳完上面又撳下面，借見到個電梯喺14樓一路向下落，10樓、5樓、2樓、1樓。
於是我想講應該冇人啦，咁我就行前咗一步，諗住電梯應該再3秒就會開門啦啩。啊！但係過咗5秒，個電梯仲未開，於是呢，我就向後褪咗一步，望下電梯個位置 B1。部 lift 明明唔會停 B1 噶喎，我記得啱啱入嚟住嘅時候會去撳 B1 嗰個掣，想落去停車場，但係撳咗都冇用噶喎。同樣啦，B1 嗰個電梯掣撳咗都係冇用，但係因為後樓梯嗰度冇門呢，而電梯就喺後樓梯上嚟嘅地方。我右邊嘅耳仔聽到 B1 傳嚟電梯開門滾咁樣嘅聲，然後砰，電梯隔咗一陣呢，又自動閂咗嘅聲。部 lift 係咪壞壞地呢？我個心入面咁樣諗，於是呢，我又向前行咗一步。個鼻呢，離個電梯 lift 門大概得15cm 左右啦。當部 lift 去到1樓，滾打開嘅時候呢，我準備要行入去，就發現電梯入面企咗個女仔。我嗰一下嚇親，因為我冇諗過會有人，而且我啱啱喺地下室嘅時候。因為個鐵閘係我開噶嘛，都係我閂噶喎，而個鐵閘嘅聲都唔細噶嘛。如果我後面有人，我應該會聽到鐵閘聲噶喎。但係人就係咁噶啦，會將啲嘢自動合理化。話唔埋佢啱啱比我早少少落車啫，但係其實個停車場我哋一眼望晒。話唔埋啱啱壞 lift。佢撳 B1 咁啱開門呢，咁所以呢，我都唔理啦，因為我真係好攰，我淨係想返屋企唞下。於是呢，我就入咗嗰部 lift。嗰陣我都冇仔細咁睇，淨係見到係一個着黑色衫嘅女仔，就企咗喺部 lift 入面。為咗避嫌呢，我仲特登企咗喺撳 lift 掣嘅前面。我就背對住佢，我望 lift 掣呢，撳嘅係3樓，咁於是呢，我就撳咗我係住13樓。當個電梯去到3樓，個門一開，我預計佢應該會喺我左後方出嚟。正當我想點頭示意下，我撳開門掣。點解冇人嘅？我擰轉頭睇，人呢？嗰一下，我心入面忍唔住想講粗口。我唔係嗰種會去仔細咁望人哋個樣嘅人嚟，但係我非常之確定當時部 lift 真係有人噶，慘啦慘啦！於是呢，我就一直撳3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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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彩呢個電梯門有閂到，而部 lift 一路喺3樓、4、5、8，終於到13樓啦。門一開呢，我就即刻除鞋。講下先，我哋嗰度呢，一層淨得2家公寓嚟，所以呢，共用嘅玄關位呢係好細嘅啫。側邊呢，就係由 B1一路延伸上嚟嘅後樓梯，而我個鞋櫃呢，正正喺後樓梯側邊。嗰陣呢，我真係淨係想鞋都唔理啦，就即刻衝返入屋啦。因為我耳仔聽到後樓梯有人衝緊上嚟嘅腳步聲啊，啪啪啪，好急嘅聲，就好似有人着住對濕咗嘅布鞋啊，定係拖鞋之類咁樣，一次過攬咗2-3級樓梯咁樣嘅聲，喺好遠嘅下面一路衝緊上嚟。因為後樓梯回音好大，啪啪啪啪啪，
我嗰陣覺得有嘢衝緊上嚟，而嗰一個絕對唔係人類應該會有嘅速度，因為人係冇辦法衝刺咁耐。我嗰陣唔知係邊度嚟嘅勇氣，我仲想伸個頭望下，淨係見到應該離我唔到3、4樓下面啦，有個黑霧竟然發出人着拖鞋或者係濕咗嘅鞋嘅聲，向上衝緊上嚟。我淨係希望當時我係發夢咋。於是呢，我就即刻轉身拎鎖匙，隻手一路震啦，一路聽住啲越嚟越近嘅腳步聲。開咗第一道鐵閘，我即刻轉身閂返埋。當我要將第二道門閂上嘅嗰一瞬間，我亦都喺第一道門罅嗰度見到嗰一個黑影已經衝到去我門口，發出一聲好大嘅嘭！我唔知道我到底遇到啲乜嘢，我都唔知點解會有啲咁充滿惡意嘅嘢揾上我。而且好似嗰啲聲淨係得我聽到咁，好似隔籬鄰舍都冇諗住要出嚟望下嘅跡象。道門閂埋之後，我第一件事就係喺半夜打電話俾我個房東，同佢講我聽日要搬屋，因為我而家都唔夠膽出門口，希望佢聽朝可以嚟一嚟我呢一度。到咗第二日朝早呢，我根本就唔夠膽靠近個門口，我叫房東自己開門入嚟啦。一入嚟呢，我就即刻問佢：你知唔知道我琴日遇到啲咩情況啊？佢咩都冇講，聽完我講呢，就話：咁我俾翻啲按金你啦，你幾時揾到屋就搬啦。至於呢，我喺房東嗰邊聽到嘅故仔，係喺我搬完屋之後，佢打電話嚟道歉嗰陣，先喺電話度同我講。仲記唔記得呢？我一開始咪同你講地下室有個儲水池嘅，嗰度入面原本應該係有水嘅，但係嗰棟大廈曾經出過意外。大概就係嗰棟公寓啱啱起好冇耐啦，喺3樓有對父母，有個獨生女，年紀輕輕就學壞咗，跟埋外面啲不良少年搞3搞4，結果20歲都唔夠就已經墮咗2、3次胎啦。而佢爸爸媽媽知道之後呢，就嬲到爆炸，話要趕佢出門口。個少女一怒之下，竟然係跑咗去樓下個儲水池度割脈自殺。佢爸爸媽媽以為佢係發脾氣離家出走，所以都冇揾到警察。好彩呢條屍體冇幾耐就俾巡查儲水池嘅馬達廠商見到。不過聽講死咗啦，又浸晒水，咁真係好肉酸啊！但係因為嗰個年代自殺冇網絡，大家唔會知呢件事，所以呢，通常都係圍內側邊啲鄰居先知。但係奇怪嘅係呢，聽聞啲鄰居都冇遇到啲咩。嗰對父母後嚟都搬走咗啦，但係聽講只要有男學生住喺呢一度，或多或少都會遇到啲奇怪嘢。我唔係第一個啦。後嚟我搬走之前先發現，原來每道大門前面都貼咗一張黃色符，就係請法師定係唔知邊個嚟咗招魂之後，話係保平安用㗎喎，然後就俾咗每一個鄰居。
我到目前為止，對於要行後樓梯呢件事，仲係有好大陰影。呢一個呢，就係今日嘅小故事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完啦。